去緊宋華路，喺灣文港嗰度落車，3號出口就會去到噶啦。係一個網紅嘅新地方，所以咧就睇下泰國嘅 KOL 喺會發掘到啲咩靚嘅打卡地方。到嚟就係咁，我決定人行邊我行邊，行咗一個好似 Chinatown 嘅一個巷仔，佢而家路兩邊都係賣啲好似元朗街市會見到嘅貨。就係咁啦，大家所見就係咁啦。因為應該呢度係一個老城區，所以係有呢一啲嘅街市。但係出奇地咧，呢度係唔臭嘅，所以咧都 OK。我見到勁多麵筋買，好得意啊！我經過咗好多間乾貨店，有冬菇，見唔見到？佢呢個炒栗子超香。如果大家嚟呢，真係唔好懷疑你係啱嘅，因為你要穿過一個街市先可以去到宋華路嘅。如果你係搭 MTR 嘅話，你等我過馬路先。我而家呢，前面呢，佢寫住關帝廟啦，我都仲係未穿完呢個街市。而家就去到一個露天嘅兩旁好多檔。哇，其實佢路好窄啦，然後有好多車經過。你要好小心，嗱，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嚟呢度都要小心啲。經過咗呢間食魚蛋粉，好多人喎，應該好食，但係好熱，我就唔要啦。喺呢度你會係咁阻住人哋去影相，因為咧好多大家都喺呢度後邊影相，所以咧係會阻住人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咦？呢間係什麼？不過呢間係食鮮生蠔，我有啲興趣。其實咧，宋華路咧就係好似一啲舊區翻新嘅感覺嘅，去將舊嘅街或者舊呢啲老城區咧，去轉化成一啲好打卡布啦，跟住好文青啊、影相、飲啡嘅地方。even 佢食嘢嘅位都係好上鏡啊，係啊，所以咧係做得幾好嘅，然後吸引咗好多人嚟啦。啱啱呢個間開心果奶咧，佢係白朱古力開心果奶，然後我唔想飲咁甜，所以就放棄咗。佢有一個係抹茶嘅，但係我不好，所以都係放棄啦。我揾間啡飲好過啦。如果你跟 Google 嚟咧，就係呢邊係民居啦，跟住反。你見到中間呢個位咧，你行呢邊，你嘅右手邊就啱啦，先係宋華路嘅入口。咁就行完宋華路啦。其實咧，因為我喺 Google 睇啦，咁咧佢就話，唔係佢話嗰條路咧，去到宋華路咧，你反方向行咧，先至係最多人影相同埋最多宋華路標誌嘅嗰條街。因為而家呢邊咧，其實係民居嚟嘅，冇乜嘢行嘅，咁要行翻嗰邊，調翻轉咧先係有嘢行嘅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好值得嚟行嘅。雖然真係好多人啦，同埋今日有啲熱啦，但係咧係好值得嚟影下相嘅，因為算係一個新嘅地方啦，而同時咧係都幾多驚喜咯。即係
如果你係中意睇舊區，同時有啲新嘅餐廳或者新嘅 design 咧，你就可以過嚟睇啦。佢呢度都幾多 cafe 嘅，但係唔係話好多人幫襯咯。啱啱經過一間食蒸包燒賣嗰啲，反而最勁多人等咯。大家都掛住影相，就不能夠坐低。但係每一間 cafe 都好靚嘅。然後咧，我而家就要再經翻個街市翻去